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ngel Mong 嘅頻道啊！呢度會同大家分享小手工、旅遊資訊同埋生活日常㗎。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未訂閱嘅快啲訂閱啦，需要你哋嘅支持啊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ngel Mong 嘅頻道啊！今日情人節同 Mon爸 B 同阿 Joy 咧就嚟咗沙田市中心揾嘢食啊，順便行下街。其實市中心咧都有好多嘢食㗎喎，除咗市中心嘅商場之外咧，仲可以行去好運中心、沙田中心，真係好多食肆嘅。我哋而家咧就一路行一路睇下有咩啱食先。呢度真係好多選擇啊，有西式、中式、韓式、泰式、日式，就算日式咧都好多選擇啊。譬如有燒烤、火鍋、居酒屋、天婦羅、拉麵，真係太多選擇，我哋都唔知揀咩好。大家估唔估到我哋最後揀咗邊一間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呢間啦。呢間有田牛咧，位於咧沙田市中心地下嗰一層。嗰邊啲牛咧係由宮崎農場直送啊，啱啱冇幾耐，大概咧可以坐到30個人咁上下啦。經過咧聞到好香啊，都想試下。今集片未有 NG 片，大家記得睇到尾，開開心心過肥年。主要以2人台同4人台為主嘅，座位與座位之間雖然咧唔係算好闊落，但係咧亦都係唔會覺得好局促嘅。始終喺市中心地段啦，所以都可以接受嘅。喺餐廳消費滿500蚊，仲可以用8折購買新鮮嘅和牛食材啊！呢啲 A5 和牛係咪好吸引呢？除咗食材之外，都仲有一啲燒汁、醬汁同埋啲果汁俾你選購嘅。入到餐廳坐低咗，即刻睇有咩食啦。原來2點半到5點半咧有下午茶喎，下午茶都有7款選擇嘅，有2款湯飯、2款烏冬、2款披薩、1款牛角包。打開主餐牌見到小缽料理，有餃子、隻燒和牛壽司、慢煮和牛沙律。湯飯咧大概有7款左右啦。之後接住嘅就係非常吸引嘅 A5 和牛定食啦，肉類都有唔同部位嘅選擇喎，例如西冷、牛柳、肉眼等等，適合唔同喜好嘅人士。而定食方面咧就有壽喜燒、燒肉同埋火鍋嘅選擇。和牛定食咧大概有5款到啦。另外咧就有3重優惠，優惠1加29.9就可以升級轉為 A5 肉眼，優惠2 2份肉眼扒減100蚊，優惠3以優惠價嘆牛柳燒肉定食。另外仲有加點菜單，唔夠厚嘅可以再加。呢種買2送1，就有日本清酒同埋幾款茶飲。今次我哋就揀咗呢2個試下佢嘅壽喜燒同埋火鍋定食。本來想揀埋呢個㗎，不過我哋唔係好肚餓，陣間又要下花市，所以呢個留到下次先試啦。煲下豆腐嚟，倒翻去煮翻就 OK 嘅啦。可能當時客人唔係好多啦，佢哋嘅上菜速度咧好快啊。當我哋打完卡嘅時候咧，個鑊已經黑咗啦。好彩咧，服務生姐姐咧主動同我哋換咗個鑊，仲幫我哋燒咗第一塊添。如果大家係想打卡嘅話咧，記住預備好之後先好落單啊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樣樣啊。壽喜燒定食包括4件 A5 和牛，總共120g，有2條豆腐、少少洋葱同埋一啲秀珍菇。和牛呈現新鮮嘅色澤，油脂嘅紋路分布均勻啊，望落已經知道有幾好食啦。燒到咁上下咧，就要加入壽喜燒汁。另外呢一壺咧就係昆布汁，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加入。食壽喜燒通常都會飲呢個雞蛋食嘅，不過我就覺得唔飲雞蛋都幾好食啦，我就個人喜歡唔飲雞蛋啦。當然啦，飲雞蛋可能會滑溜啲啦。呢個壽喜燒套餐嘅 A5 和牛咧，肉同脂肪嘅比例咧啱啱好啊，唔會感覺到油膩，而牛嘅味道咧都好出啊，油花豐富，口感軟嫩，口腔咧充滿淡淡嘅油香味。壽喜燒汁咧就唔會好濃郁，唔會偏甜，配落呢個 A5 和牛咧，味道啱啱好啊。留到西冷火鍋定食啦，雖然只係得2塊啊，但係油脂分布更加靚，都好大塊，每一塊都。唔知喎，試下先。望個樣都幾靚仔喎，嗰啲肉。係啦，呢個都有豆腐啦、菜啦、菇啦，仲有呢個昆布，可能佢昆布湯底上有片昆布喺度。同埋豆腐咧，佢係會辣一辣過咧，先俾我哋篩落去。係啊，我冇食啊，只食嗰飯。其實都 OK 嘅。你中意壽喜燒多啲定係話沙煲沙煲多啲？壽喜燒啊！呢個咧沙煲沙煲嗰啲牛嚟嘅，好大塊咯，1隻半手掌長。油脂分布細緻，食落超級嫩滑啊！火鍋定食咧配咗醬油同埋芝麻醬，不過自己覺得就咁食已經好好食啦。湯底本身咧已經係好清甜啦，再配上糖蒿咧，令到味道嘅層次咧更加豐富特別。紙火鍋咧採用專用嘅紙，可以吸收咧湯裏邊多餘嘅雜質同埋油脂啊，所以湯到咧特別清爽唔油膩啊。火鍋定食包咗一個麵豉湯，味道清甜唔鹹。你睇下，仲有好多蔬菜添啊！白飯乾雜飽滿，粒粒分明，食落好有米香味，口感軟糯，食得出咧係高質嘅日本米。
小貝乾寶咧落咗啲醋，酸酸地忌開胃嘅，又可以減去油膩感。我哋見我有下午茶，所以我哋咧都試下先。我哋叫咗一個薄餅啊，呢個係和牛肉醬燒肉汁海棠薄餅，個名都好長下。下午茶咧就包一杯飲品嘅。呢個 pizza 咧大概係6寸 pizza 到啦，厚度咧就半寸左右啦。上面咧就淋咗一啲千島醬，同埋滲咗一啲海苔，食落去酸酸地都幾得意嘅。而下邊嗰啲牛肉碎咧就真係少我阿媽都唔認得啦，食咗好似等於冇食咁樣。芝士咧就仲多過牛肉碎，加翻少少分俾佢啦。個餅身咧都算軟熟嘅，不過皮邊咧就真係硬咗啲啦。你問我推唔推介，我就普通啦，正常一般啦。下午茶包嘅飲品咧，我哋揀咗金桔蜜柚四季春。都好濃郁噶，飲茶梗係要飲熱噶啦，咁樣先能夠感受到茶香味噶嘛。裏邊咧就有幾片檸檬，飲落咧有酸甜回甘嘅味道啊，飲完好舒服啊，成個人精神晒。今日我哋食咗2個餐，加一個下午茶，總數係474蚊。呢個價錢食到呢個質素咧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啊，CP 值係算高啊。雖然份量唔係好多啊，但係以呢個質量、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好抵食啊。食完呢個餐之後咧，令我咧諗翻起咧日本嘅飛鞆和牛啊，真係念念不忘啊。呢個餐同飛鞆和牛個餐咧真係有得揮。我哋之前咧都有食開一間燒肉嘅連鎖店，嗰間咧就平啲，不過質量就冇呢間咁好嘅。如果想食飽啲嘅話咧，就食嗰間啦；想食質量嘅話咧，就食呢間啦。呢一間咧，我下次都會再幫襯嘅，推介大家食啊！餐廳咧都好貼心嘅，如果大家需要圍裙嘅話咧，佢有得供應嘅。有需要記住問職員攞啦。食完之後咧，件衫咧都唔會聞到啲油煙味啊，抽風系統都唔錯嘅。唔知係咪因為抽晒出嚟餐廳出邊咧，所以餐廳出邊咧聞到好香嘅味道啊！食完飯應下節，趁下熱鬧，過嚟行下花市先。我哋去花市主要就係呢2個指定動作。想知道係咩指定動作嘅，就快啲睇埋落去啦，可能係同你一樣噶。一年去花市咧都會買冰糖好好食啊，通常都係買呢個士多啤梨。上次咧我哋唔係呢個牌子㗎，我哋試下。綠色包裝。係咯，綠色包裝睇到裏邊個樣㗎。上年好似係15蚊一支㗎，如果你買2支，今年就佢只能一支買。咁有間鋪頭就係賣25蚊嘅，食神記咧佢就係賣25蚊一支嘅。係咯，我哋試下佢啦，睇下佢唔知有幾多粒咧。之前嗰隻係有5粒，都幾大粒下嘅。我記得呢個一個牌子，我睇過永嘟嗰間咧25蚊嗰個咧，佢咧就係有啲5粒，有啲6粒，睇大細咯可能。中意良品老北京，等我冇食先。試咗俾你5粒，都幾大粒嘅，都 OK 嘅。冇上次嗰隻咁凍咯。咁食落去係呢個糖咧，甜過綠色嗰隻嘅，不過好似係細過之前綠色牌子嗰隻咯。係咯，係啊，嗰啲大細好似細啲啊，呢個係。上次嗰啲咧就好冰㗎，就冰食到呢牙呢都赤㗎。呢個都有啲牙赤㗎，但係我中意食綠色個多啲，因為佢個糖冇咁甜咯。花市嗰度咧買咗呢個元朗合興龍鬚糖，唔係經常食嘅，不過咧花市見到咧都想試下。有2檔有得賣，一個就係元朗合興，另外一間食神記，但係咧就冇印住咩鋪頭咁樣樣。元朗合興都聽過，所以咧就買咗呢個元朗合興試下啦。一盒咧有6件，望落去咧就白晒啦，就睇唔到裏邊啲餡
好啦，等你好似絲絲都見到嘅。嘅，都好清晰見到啲絲絲嘅。咪通常好難見唔到一絲絲清晰嘅嘢。有啲溶溶地噶嘛，或者唔係佢啲絲絲真係咧好幼身，有啲咧就好粗身咁樣樣嘅。試下。哇，好似佢唔係好多餡嘅啫喎，側邊嗰個絲絲嗰啲嗰陣咧就好似好厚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當唔好似好多，好好似唔夠我餡。記錯係白色嗰個盒係好食啲嘅啫，呢個係元朗合興。元朗合興佢個餡唔係好多，同埋個餡咧個花生味唔係好夠香。係啊，我最記得應該係白色嗰個食。呢個咧同埋佢啲絲絲嗰啲咧，嗰個甜味冇乜。我印象中咧，雪龍酥糖咧，除咗啲絲絲之外咧，佢嗰個絲絲咧食到咧，你會記得有少少即係好似麥芽糖嘅味道。佢呢個唔係好覺有嗰個味道咯，完全冇咯。同埋龍酥糖應該仲有少少，係咪應該有少少砂糖㗎？有㗎，有糖啊，有花生啊，我都唔係好食。芝麻冇我就唔肯定啦。我哋下年試下另一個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看 Angel Mong 嘅頻道啊！如果你喜歡呢條影片嘅，希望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繼續 follow 我嘅 IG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鐘仔啊，有新片會收到即時通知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每一年去街市，每一年去好食嘅龍鳳糖，唔係龍鬚糖。